加白蛋白一齊飲非常之好，對你有幫助係咪？我可唔可以連下你上嚟啊？香港嘅棒棒糖啊，如果你連上嚟啊，如果你可以加埋嘅，你點解要加埋個白蛋白一齊飲呢？我問你。小娟叫姜總送多啲福利，唔係話送唔送福利啊，係因為人哋補貼嘅，唔係講笑嘅。阿梁仔，你幫我睇睇白蛋白有冇庫存？你幫我想20份嘅白蛋白。白蛋白咧，白蛋白肽咧，同埋咧海參肽咧，佢係兩種唔一樣嘅小分子肽。唔一樣嘅吓，但係咧佢對我哋嘅乜嘢好吓？我同你講，佢對我哋嘅免疫力都係好好嘅。其實我哋人生咧病痛多就係因為免疫效果低嘅啫。我買啊，我就同你買，我買咗6盒海參肽啊，我又俾我爸爸食。你覺得個海參肽好唔好啊？其實我話俾你，我食咗啲海參肽，我爸爸上個月入院，我噴報得好犀利。我日日喺醫院跑咗20幾日，我媽又一齊入。我都頂得順。好慘喎，咁樣講。比之前呢，我已經諗好耐啦。真係你都係食咗海參肽係咪啊？然之後你自己先企得緊啊！你等等小梅我就係我連續我已經食咗呢盒，我今次買已經第6盒啦。因為佢嗰個海參肽咧，佢好好嘅。點解人人都買海參食啊？千幾二千幾蚊，啲人都會買啊！嗰啲嘅靚女啊，啲嘅太太啊，即係想自己嘅老公好啊，老人家好嗰啲啊，點解佢要買啲海參咧？就係因為我哋個海參啊，我哋個海參咧，個胃仔飲啊，個肺仔唔好嘅，我都俾佢食，有佢都食啦。食嘅佢真係好啊！我老母個冧巴咁好啊，佢都食咗咁耐啦，一直食，而且佢又平，佢12.8毫子佢一盎啦，12.8毫子啊！主要佢又方便，咁即係你海參又要做炮製又成，呢啲唔使啊，打開嘢食得咯。唔使噶啦，你用溫水，你睇下用溫水咁多溫水，然之後倒咗落去。如果你有湯嘅，我朝早都係咁飲嘅，我空腹飲嘅。我食小米粥都唔得，我就食你啊呢種嘢一生份我就得。我都話俾你知好好噶啦，但係佢而家冇得買咯。我而家好心噶，成日追住緊你。你等等我先啦，你等我一段時間，等我翻去先啦，因為我而家我實在係冇辦法嘅，我都好想嘅吓。咁我放你落去先啦吓，姐，因為好難。唔該你先，唔該晒。好嘅吓。嗱，你阿梁仔啊，你好啊，棒棒糖。係棒棒糖，你覺得咧？你係食咗我哋嘅海參肽好係咪啊？係啊，因為咧，你有一陣時咧就讀我話係香港棒棒糖，有陣時馬來西亞棒棒糖，因為咧我就喺馬來西亞、香港同埋中山咧，我都有去嘅。咁咧，我就每一次咧就翻嚟香港咧，就我成日搭飛機，因為去到香港嘅上空咧，即係一到香港咧，就啲空氣啊唔同咗嘅。咁變咗咧，我自從咧我就睇你嘅直播咧，聽話海參肽係對鼻敏感好嘛。係。咁我就即管我就試下你呢個產品咯。咁但係我飲完之後咧，睇下先，我飲咗大約係第6支，我記得係第7日咧，我就係上飛機翻嚟香港嘅。咁真係喎，因為我平時咧，我搭飛機一定要帶一粒鼻敏感丸嘅。但係咧，我第7日飲到第7日咧，我已經，好奇怪喎，點解我鼻唔痕咧？同埋係真係冇喎，冇咗話嗰個敏感喎。咁我就覺得 OK 啦。你一定要加埋個乜嘢落去啊！我同你講，你一定要加埋嗰個白蛋白咧，佢會更加好。我同你講，唔係收尾咧之後咧，我就可以聽你哋講咧，就話原來加埋個白蛋白咧就會更加好。咁我就開始買咗白蛋白係啦，冇錯。你當日常飲料啫嘛，因為咧我哋日常飲料啊，嗰啲日常飲料，你成日飲嗰啲可樂啊、雪碧啊，你不如飲支呢啲10零蚊好過啱唔啱？咪又抵又平。又實惠。而家咧，我覺得我自己飲咗好啦。咁我而家我第8盒啦，我第8盒嘅海參肽同埋白蛋白，我好似我錄咗唔知幾單啦。我而家咧係我先生又飲，我個仔又飲。佢抗唔抗拒啊？其實唔抗拒啊，好好啊。我先生同我老公，我個仔都好乖。我個仔咧就係朝朝飲咗海參肽加白蛋白。佢就一齊飲咗，跟住翻工。因為佢平時係飲維多斯嘅，咁而家佢冇飲維多斯啦，而家開始飲海參肽加白蛋白。因為我先生又係飲海參肽。嗰個海參肽咧，其實我再講多次，你哋香港人啦，或者係廣州啊、珠江三角洲都知道嘅海參係乜嘢咧？咁點解佢咁抵咧？佢第一佢推廣啦，第二咧讓你嘅時候你哋拍咯。佢本來成本價都400幾蚊，我都話俾你知啦。你自己諗諗一條海參幾多錢嘅？咁然之後咧，佢點解要研究呢個海參肽出嚟？因為好多腫瘤乜嘢科嗰啲啊，佢過嚟攞貨嘅呢啲海參肽啊，佢攞嚟咧就係提高我哋嘅免疫乜。我係要即係點講咧？我就算我咁樣去推，我都會加大我哋呢個海參肽嘅知名度，呢個品牌。
因為咧我係好中意聽你個直播啊，咁變咗你講咧，我又覺得我即管試下啦，我又有鼻敏感性咁樣，我覺得你啲產品好好啊，我都買咗好多你嗰啲產品，我覺得 OK 啊，對我真係有幫助嘅，係我唔係做妹，係真嘅。我唔需要你送禮物俾我吓，唔使送禮物俾我真係想話俾人聽，對我同埋我先生、我個仔，佢哋兩個飲，加埋我3個一齊飲咧，真係非常 OK， 真係好好嘅。你平時咧，你買2盒咧，你買2盒先至700幾蚊。如果攞2個老人家咧，你慢慢養生。你一開始咧，你冇愛優惠啊。你一開始咧你就香港都嚟做妹，有咩必要做妹啫？嗱，你好似你幾多啊？你好似有啲人咧，你冇條件嘅，你一個星期你飲個2-3支咯。你覺得免疫力差嘅時候，咁你反正你都係食海參嘅啫嘛。平時海參又咁貴，3歲以上嘅小朋友就可以食噶啦。3歲以上我想問你咧，因為你講話係一次一個療程咧，係連續飲3個月噶嘛，係咪？係啊，你有條件嘅你可以飲3個月。你後邊我會連續飲3個月，但係如果譬如我飲完3個月之後咧，係一個星期，你建議我飲幾多？一個星期我建議你飲2支咯，其實已經夠噶啦。咁你平時食海參嘅啫嘛，6條海參都夠啦，一個星期。明白，係咪啊？咁你咪可以嗰啲感啊、毛啊、achoo啊嗰啲咪少啲咯。有啲人咧驚住自己呢啲環境唔好啊，驚住有個肺乜嘢驚啊、白血乜嘢驚啊嗰啲人咧，你直情你可以試下噶啦呢個嘢。你食海參嘅。因為我咧個鼻係好敏感噶，同埋加上我成日周圍飛嚟飛去咧，咁變咗我想上嚟連接俾你哋，話俾你哋啲聽眾聽，呢個海參湯同埋嗰個白蛋白係非常好，對我呢啲飛嚟飛去個鼻極度敏感嗰啲人咧，飲咗真係有幫助。我而家係冇食嗰個嗰啲鼻敏感丸啊，因為每一次我搭飛機都要食鼻敏感丸嘅，我而家唔需要啦。但係你仲要配合下我哋運動啊，我哋邊度唔自在啊嗰啲先得。我自己有玩瑜伽嘅，同埋拉筋嘅我自己。咁你咪好瘦咯咁樣。我一般啦，即係唔會太肥，我唔會太瘦嗰類咯。哦，原來係咁。